嚟到沙觀嘅18題 MC 啦。咁題目係關於一啲三角形比例，好常考嘅題目啦。好啦，題目個資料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有 AFE 呢隻角係等於 ACB 呢隻角，跟住3:4:5就係呢三條邊，黑色寫啦，3:4:5。而另外有個8:7，我就用紅筆寫啦，呢個係8:7，費事大家混淆兩邊嘅比例。好啦，而家俾咗嗰個四邊形，面積係21，就要求 ABC 成個面積。好，首先觀察到一組 similar triangle 呢度，呢一個三角形同呢一組咧係 similar，係啦，大家有個 common angle 啦，大家有個角，咁所以就 similar。similar 嘅話咧，我哋嗱盡量用少啲步驟去寫啦。我哋睇到咧4呢條邊應該對8呢度，4呢條邊應該對呢度8，所以係兩倍關係。知道呢個兩倍關係咧，3就對6，6減4呢度出到2。sorry， 我用黑色啦，呢度出到2。7對14呢度。OK， 好啦，當我哋有21呢個面積，我哋而家知道呢個面積21，上面呢個係 x， 咁我哋知道比例啦 ，x over x 加21就會等於邊比例嘅2次方，記住啦。咁邊比例頭先講咗2倍啦，1/2，2次，咁解方程咧就會計到呢個應該係7，係啦，呢個應該係7。好，知道個面積係7，我哋又揾另一組三角形幫手咯。擦一擦呢個位先 ，x 計到係7啦，我哋寫翻呢個7。好啦，隔離呢兩個三角形咧，我哋話係呢個同呢個係同高三角形，所以咧面積比直接就係7:8，所以呢個係8。好啦，另外呢兩個打直嘅三角形又係同高三角形，面積比就2:1，所以呢個係4。然後啦，將所有三角形加埋，我哋會計到幾多啊？應該答案就啱啱好40啦。OK，所以答案係 B。好多謝各位收睇啦，鍾意嘅話就可以follow啦，同埋讚好我哋嘅視頻，多謝。